新會嘅福生超市開業啦。咁咧，我見到廣告話啲排骨14蚊幾，咁我即時嗌我老婆送完個仔返學就去買啦。點知呢8點鐘先開門，但係已經有好多師奶喺度排晒長龍啦。跟住買排骨嗰邊呢，仲緊要啊，排隊排到離晒譜啊！所以話呢啲平嘢真係冇咁容易買㗎。我以為買10斤8斤返嚟自己做員工餐都好啊，14蚊幾啫喎1斤排骨，但係買唔到，太多師奶排隊啦。所以如果想去福生超市買平嘢買靚嘢嘅朋友，早啲嘅話呢都係唔得㗎啦，因為人哋會比你更加早，只能夠係排隊等分分鐘排到你嘅時候，可能已經賣晒啦。嗱，買唔到平嘅排骨唔緊要，嚟我間都會山莊，我免費請你哋食黃鱔煲仔飯。我哋都會山莊呢離福生超市好近㗎咋，幾分鐘車程。凡係預訂食無花果浸雞，就送黃鱔煲仔飯1煲，好多黃鱔㗎，足足有5碗飯。記得提前預訂喎，因為啲黃鱔飯呢要整黃鱔㗎，唔預訂嘅嚟到要等好耐㗎吓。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